大家好，欢迎收睇本期嘅生活调查团，我系嘉嘉。嗱，好多电视机前面嘅观众朋友咧，特别系女士朋友啊，都好中意啲身边嘅朋友咧，形容自己嘅皮肤好似剥咗壳嘅鸡蛋一样白雪雪、滑溜溜。而有啲爱美嘅女士咧，亦都为咗令自己嘅皮肤可以睇上去更加光滑亮咋一啲咧，就会敷下面膜噶。咁我哋今期节目咧，要调查嘅主角就系面膜啦。贪靓是人的天性，拥有美丽雪白的肌肤是无数女性的追求。面膜的出现一下子就俘虏了广大女性朋友的芳心，面膜更加是明星女神们的最爱。听说林志玲一年要用1000张的面膜，范冰冰一年就要用近700张的面膜，到现在女性朋友们都离不开面膜的呵护。面膜咧的而且确系俘虏咗唔少爱美朋友嘅心，但系呢个面膜咧出现过嘅问题都唔少噶，比如话好似当中咧含有增发粉啊，又或者荧光剂等等。不过我哋今日要倾嘅就唔系呢啲话题，而系你系咪真正敷啱咗面膜咧？咁首先我哋一齐嚟了解一下面膜嘅原理啦。面膜的原理是利用覆盖在面部的短暂时间，暂时隔离外界的空气和污染，提高肌肤的温度，皮肤的毛孔扩张，促进汗腺分泌和新陈代谢，令到肌肤的含氧量上升。面膜有利于肌肤排除表面细胞新陈代谢的产物和累积的油脂类物质。面膜的功效如此神奇，果然值得受到咁多爱美女士的欢迎啦。咁到底呢个面膜当中是含有啲乜嘢物质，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肤变得光溜溜又滑雪雪嘅咧？佢呢个面膜咧，即系有三种啦，一个系一个硬膜，一个系软膜，仲有而家目前最常用嘅可以自己操作嘅嗰种胶原面膜。咁人体皮肤影响美容嘅主要就系、一个胶原蛋白啦，同埋一个透明质酸咯。而家目前嚟讲用得最多嘅，只要胶原蛋白啊或者透明质酸啊咁样，就通过外敷嘅方式啊，补充呢个面部皮肤嘅胶原蛋白啊或者透明质酸。达到一个美容的效果。通过专家的解释，我们大致知道了面膜当中的主要成分有什么，但是现在市面上所卖的面膜种类有这么多，和功效也不一样。之前就有传闻说有一些快速美白的面膜，为了达到快速美白的功效，就会在里面加了一些无色透明的双氧水成分。到底这个传言是真还是假的呢？2012年，福州一位40几岁的金女士在使用了某连锁酒店品牌的面膜之后出现了不良症状，之后死亡。随后该商店下架了这款面膜。无独有偶，某韩国品牌的美白面膜因为含有双氧水的成分，也都曾经在我国台湾地区遭到下架处理。为了搞明白这个传言的真假，调查员加监先在网上搜索了一番，发现淘宝上面的面膜价格不等，有些低至十几元，有些就高到三四百，价格参差不齐。经过头先的一番搜查之后，发现而家市面上所卖紧嘅面膜咧，其实价格系相差非常之大嘅。好似有一啲知名嘅品牌咧，一块嘅面膜卖到上百蚊系唔出奇嘅。而有一啲街边嘅，又或者系喺网站度购买翻嚟嘅咧，个几两蚊就有得交易啦。咁唔知我哋嘅街坊朋友平时喺选购面膜嘅时候，又会买啲乜嘢价钱价位嘅咧？平时有没有购买过面膜呢？没有。没有，很散。面膜有啊，有啊，有。这是在哪儿买的呢？就是网店啊，或者专品专柜啊，或者说去城市那里都是网购的。去店里买，会去专卖店买，会比较放心一些。我是在网上购买的比较多一些，因为比较方便。一般都是实体店啦、啊。多少钱一片？10块吧，都是5-60块这样子喽。一片还是一盒？一盒，几十块钱一盒，然后5张6张的那种，大概也就是10块10几块一张的那种，价位可能就是一般在70到100一盒，然后一盒里面会有5-6片，几十块到100块这样子。通过街坊调查发现，大多数的人都会选择100元以下的面膜，只有少数人选购面膜在200元或者是300元以上。大家选购的渠道都有所不同，而这些100元以下的面膜当中，是不是真的含有双氧水呢？好，大家而家可以见到咧，台面上放住3块嘅美白面膜啦，咁佢哋嘅价格咧都唔一样嘅，而且都系唔同品牌嘅，咁都系100元以下嘅面膜啦。咁佢哋购买渠道咧亦都唔同喎，咁好似呢一个咧就喺街边小档口买嘅，呢一个咧就网购翻嚟嘅，而呢一个咧就喺专柜买翻嚟嘅。想知道呢个美白面膜当中会唔会含有双氧水成分？我哋而家咧就需要一个实验嘅好帮手，就系高锰酸钾嘅溶液啦。然之后阵间咧，我哋就会喺呢个溶液当中加入
双氧水一起嚟睇下会有点样样神奇嘅变化啦。好快，紫红色嘅高锰酸钾溶液喺双氧水嘅作用之下，马上甩咗色，变成咗透明嘅微白色。睇嚟高锰酸钾溶液好快就可以令到双氧水发生氧化作用。好啦，咁喺头先嘅实验当中咧，我哋可以好明显咁见到，当高锰酸钾遇到双氧水嘅时候咧，溶液就会变成无色透明状。咁同理，如果话我哋嘅呢一啲美白面膜当中系含有双氧水成分嘅话，佢遇到高锰酸钾咧，都会令到佢褪色变成无色透明状嘅液体。咁到底会唔会呢？我哋而家即刻嚟做翻一个实验啦。接住落嚟嘅时间，家家会从唔同渠道买翻嚟嘅面膜嘅精华液倒入小杯入边，然后滴高锰酸钾溶液入去，睇下会有点样嘅变化。啱啱滴入精华液嘅时候，高锰酸钾溶液嘅颜色嘅变化并唔系特别大，即系轻轻咁变咗色，分层亦都唔系特别均匀。等待高锰酸钾溶液同面膜精华液充分融合之后，我哋再嚟观察一号面膜当中到底含唔含双氧水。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继续嚟做第二款嘅面膜嘅实验。而家家家准备试验嘅系第二款嘅面膜，即系从网上购买翻嚟销量比较好嘅一款美白面膜。咁呢个面膜入边会唔会含有双氧水呢？咦，高锰酸钾溶液嘅颜色并冇特别明显嘅甩色噃，睇嚟呢款溶液当中系冇含有双氧水噶。事未急转，我哋再嚟睇下第三款嘅面膜，即系从专柜购买嘅面膜。因为面膜嘅精华液比较黏稠，需要一定时间同高锰酸钾溶液发生反应，所以需要静待十分钟，睇下十分钟之后呢三款面膜加入高锰酸钾溶液嘅变化。好啦，咁经过咗头先嘅一轮试验之后咧，我哋可以好明显咁得出结论啦。咁大家可以见到咧，呢一个咧就系高锰酸钾嘅溶液原本嘅颜色就系紫色嘅，而呢个咧就系一号喺街边小店买翻嚟嘅美白面膜。加咗高锰酸钾之後咧，呈現出嚟嘅顏色，所以話咧，我哋可以好明顯咁見到一號咧，佢係含有雙氧水成分嘅，而二號咧都係含有雙氧水成分嘅，就淨係得三號喺專櫃買翻嚟嘅呢個美白面膜咧，應該係唔含有雙氧水成分。咁到底呢一個實驗嘅原理係乜嘢呢？我哋而家即刻去聽聽專家係點講噶啦。雙氧水咧，我哋個主要嘅化學成分咧就係叫做過氧化氫。過氧化氫咧，佢係一種即係一種氧化劑咯。咁呢個雙氧水咧，就佢係一種葉酸啦。葉酸嘅話，佢塗喺嗰個皮膚嗰度咧，啊有一種即係有一種纖度嘅呢種化學啊剝脱。咁剝脱咗之後咧，即係如果做得好嘅，就可以促進佢個表皮嘅增生啦。啊，咁呢個過氧化氫咧，就係有一個殺菌作用啦。另外一個咧，佢有一個漂白作用，但係咧就呢種始終都係一個化學嘅物質咯。如果你加入去個濃度，如果唔係經常用嘅，咁就會一個燒傷嘅皮膚啦。專家仲話俾我哋聽，當高鎬酸鈉溶液遇到咗高於3%嘅雙氧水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佢迅速褪色，變成咗無色透明嘅液體；而低於3%嘅雙氧水成分嘅時候咧，就冇辦法令到我哋嘅皮膚迅速美白嘅，所以都係冇添加嘅必要㗎。照咁睇嚟咧，大家以後喺選購面膜嘅時候，一定要睇清楚佢嘅商標同埋具體嘅成分啦。咁最近咧，網上有一條貼咧就話啦，我哋平時咧所敷嘅蚕丝面膜咧就唔系蚕丝做嘅，咁唔通呢个蚕丝面膜只不过系商家嘅个噱头，其实根本同蚕丝系冇拉楞嘅。咁唔知我哋街坊朋友又系点睇嘅咧？马上去问问佢哋啦。那平时有冇听说过蚕丝面膜？有。哦，现在用的就是。有啊，听说过。自己也有用蚕丝啊？没有。有用过蚕丝面膜。觉得它怎么样？我觉得它就是比一般的面膜要更薄一些，然后会可能更吸收，然后水分会多一点吧。很薄啊，它蚕丝的话就比较滋润一点吧。薄一点，比那些普通的面膜要薄一点，然后看上去好看一点，还挺好的。因为蚕丝面膜比一般的面膜好像要薄一些，然后就会感觉很贴在脸上，就会给人的感觉很真，所以说我也觉得应该还是可以的。我觉得它比普通面膜好很多，因为比较水，可能就比较嫩一点。对，用完之后皮肤会好一点。那你觉得蚕丝面膜是真的有蚕丝，由蚕丝做成的吗？不是吧，应该是吧，应该有一点点成分吧，一点点哦，也不是说全部都有啊，有吧，因为敷起来质地感觉都不一样，
我觉得应该有吧，他竟然这么叫，可能吧，他叫蚕丝面膜嘛，应该有吧，没有吧，我觉得应该是有的吧，不然我也不会去买，应该没有吧。今日街坊呢，我哋发现原来有唔少嘅靓女呢，喺选购面膜嘅时候都会买啲蚕丝面膜嘅，间佢哋觉得呢个蚕丝面膜保湿性强啦，而且呢质地轻盈添，咁所以呢就特别受到大家嘅追捧啦。咁究竟点解呢个蚕丝面膜会有咁神奇嘅功效嘅呢？蚕蛹系由蚕丝组成嘅球体，蚕丝之间嘅连结物质就系活性蚕丝蛋白，比例大约系25%左右。当蚕丝蛋白被剥离干净之后，剩低嘅就系蚕丝纤维。蚕丝面膜嘅主要原材料就系蚕丝纤维同蚕丝蛋白。据《本草纲目》记载，蚕丝蛋白粉可以消除皮肤黑斑，治疗化脓性皮炎。蚕丝面膜相较于其他嘅面膜嚟讲，质地轻薄，美白效果比普通嘅面膜要更加明显。原来蚕丝面膜嘅主要成分咧就系蚕丝蛋白同埋蚕丝纤维，咁听上去咧好似真系比普通嘅面膜功效要强大啲啲嘅，咁但系而家市面上所卖紧嘅蚕丝面膜系咪真正用蚕丝做嘅咧？带住呢个疑问，我哋今日就嚟到咗广州嘅某间美容化妆品店咧，睇下可唔可以揾到答案啦。而家坐我身邊嘅呢一位咧，就係美容諮詢師林老師。林老師你好，咁今日咧，其實我係帶住幾個問題想嚟諮詢一下你噶啦。咁而家市面上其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蚕絲面膜喺度賣緊，而且咧又有好多人咧就提出一個疑問，話到底呢啲咁嘅蚕絲面膜究竟佢嘅質地係咪真係蚕絲做嘅？咁我哋就想話有冇啲乜嘢簡單嘅方法咧可以辨別出佢哋咧？咁方法咧有好多種嘅，不過咧我哋今日咧就會揀比較簡單嘅三種方法咧。教大家去点样去鉴别呢个蚕丝面膜嘅真假。咩话？通过几个小方法就可以辨认出蚕丝面膜嘅真假？阿老师，你唔系喺度开玩笑系嘛？咁好似我哋而家市面上其实卖住林林种种有咁多唔同种类嘅蚕丝面膜啦，咁点样样去分佢哋嘅好同唔好呢？首先咧，我哋通过一个外观嘅方法，就系去睇下佢嘅产品嘅包装。如果一款好嘅蚕丝面膜咧，佢首先攞到手，佢嘅一个材质同埋佢嘅包装咧，全部都系比较用好嘅比较嘅包装纸，同埋咧佢包括佢嘅呢啲，因为所有嘅化妆品咧都会喺佢个包外包装上面咧去印上佢嘅一个生产日期或者系即系最后使用嘅日期。咁通过呢两种一个对比咧，就好清晰咁样去判别边一种系好嘅，边一种系差嘅。好似呢一种咧就系鸡边啦，嗰啲比较劣质嘅面膜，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度咧就系咁样一撇一撇咁样。林老师，咁就以我哋台面上呢两款嘅面膜为例啦。咁我哋首先打开咗佢之后，首先第一点要睇佢嘅乜嘢嘢嚟辨别佢系咪真正嘅蚕丝面膜咧？我哋第一种方法咧就系教大家系用直观嘅一个对比法。咁我哋而家咧就拆开呢两种面膜。直观对比翻，拆开面膜嘅包装，通过观察面膜入边嘅膜布，包装比较精致而且严谨噶，一般嚟讲都系真噶。相对包装比较粗糙嗰啲就唔一定系真噶啦。老师话俾我哋听，蚕丝面膜一般嘅质地都比较轻薄，摸起身亦都比较舒服同细腻，而掺杂其他物质嘅假嘅蚕丝面膜嘅质地就相对比较粗糙。通过对比，我哋发现一号面膜睇起身比较轻薄轻柔，而二号面膜明显就比较厚重一啲。咁我哋第二步又有啲咩方法可以去简单鉴别佢系咪蚕丝嘅呢？第二个方法咧就系撕拉嘅方法嚟嘅。撕拉法对于购买翻嚟嘅面膜进行轻轻嘅撕拉，如果发现撕拉出嚟比较吃力，而且膜布比较粗糙，咁一般就系假嘅蚕丝面膜啦。而好嘅蚕丝面膜，由于系蚕丝做噶，撕起身明显可以见到细腻均匀交错嘅蚕丝成分。佢好清晰咁俾你睇到，佢系个网状嘅，一条条丝，每一条咧系非常之分明嘅，而唔系好似呢一种咁样样咧，系点样扯都扯唔开嘅。接下来辨别真假蚕丝面膜的第三个方法就是燃烧法了。好快两款面膜就非常快地燃烧了起身，但不同的是第二款蚕丝面膜不断在冒黑烟，而且发出难闻的气味。燃烧过后剩下一团黑麻麻类似塑料的东西，而第一款蚕丝面膜燃烧起身冒黑烟，燃烧过后剩下的都是灰烬。老师，刚才我们就用了燃烧这个方法去鉴别它们，燃烧了之后我们看它的这个现在的结果要怎样去判断呢？
啱啱我哋燃燒嘅時候，現場咧我哋可以見到呢、這、一個佢唔係蠶絲面膜嘅呢一個面膜紙咧，佢燃燒咗之後咧，佢啲煙係會有啲黑煙，同埋咧佢燃燒之後啲塵物咧係一粒粒嘅呢啲粒狀嘅。咁、而呢個真正嘅蠶絲面膜咧，佢我哋現場聞到嘅係有一種羽毛嘅味道。點解會咁樣呢？因為咧真正嘅蠶絲咧，佢係動物嘅一個蛋白質嚟嘅，所以佢燃燒之後咧，佢係一個蛋白質嘅味道，同埋咧佢燃燒之後咧，產物咧佢係一個粉末狀嘅。哦，咁樣嘅，今日唔該曬林老師。咁喺呢度咧就要總結一下今日林老師教俾我哋嘅三個去鑑別係咪真正蠶絲面膜嘅方法啦。首先第一點咧就係打開佢嘅包裝之後咧，我哋直接拎到呢一塊面膜嘅時候咧，就可以睇下佢係唔係外觀咧比較輕薄啊，同埋咧比較透薄嘅。如果話係好厚嘅嗰種，睇上去咧直接就好似棉花咁樣樣嘅咧，咁就肯定唔係蠶絲噶啦。咁而第二咧，我哋就可以去試下拉扯。咁拉扯之後咧，我哋會發現咧佢嘅嗰啲網狀係非常之清晰嘅。咁好似真正嘅蠶絲面膜咧，佢係每一條絲咧縱橫交織住，係非常之明顯嘅。而呢一種咧，唔係蠶絲面膜嘅咧，佢拉扯係完全拉唔開噶，係非常之堅韌嘅，係完全拉唔開嘅。咁第三咧就係燃燒法啦，燃燒出嚟真正嘅蠶絲面膜咧，佢嘅產物咧係唔會結舊噶喎，係好似啲粉末狀咁可以抹開嘅，而唔係蠶絲面膜嘅咧，佢就會結舊啦，同埋咧會有一陣燒窿味噶。通过实验咧，我哋总算揭开咗面膜嘅神秘面纱咯。之但系睇到呢度咧，可能观众朋友又有新嘅疑问啦。好似呢个蚕丝面膜系咪适合于唔同肤质嘅人群所使用嘅咧？咁唔同肤质嘅人群又应该用边一种嘅面膜最为合适啊？咁跟住落嚟就为大家一一解答啦。蚕丝佢始终都即系都系有啲蛋白质啊，或者嗰啲咁嘅成分喺度咯。咁你每个人嘅皮肤对嗰、那个。即係口一啲蠶蛹啊、蠶絲啊嗰度，佢都有呢個過敏性嘅。比如講，你睇你咩成分咯、啊。如果比如講你加咗個雙氧水啊嗰類嘅話，啊咁即係年紀大啲嘅或者角質層啊皮膚比較厚啲嘅，咁可以就適用咯。如果皮膚嫩嘅啊，就唔適用加有呢啲化學成分嗰啲。另外一個咧，就佢有啲咁嘅添加劑啊，嗰啲添加劑嗰度咧，有啲人咧對某些添加劑啊，或者某一個成分過敏啊，最好咧就如果只要佢用咗之後啊，如果局部有啲刺激嘅或者有啲痕啊嗰啲地方，咁就最好就唔好用。敷面膜咧，除咗要揀啱適合自己膚質嘅面膜之外咧，敷嘅時間都好重要嘅喎。咁好似有啲朋友仔咧唔捨得面膜當中嘅精華液啦，每一次敷面膜咧大概就會敷20到30分鐘。咁樣嘅敷法到底又科唔科學嘅咧？一個咧就睇佢個每一個面膜佢嘅成分同埋含水量有唔同。咁一般要睇佢嘅說明書，大概都係一般嚟講20分鐘到30分鐘就比較適合啦。啊，如果時間長啲嘅，太長嘅話，佢因為如果有特別好似有啲咁嘅化學成分啦，啲雙氧水啊嗰啲地，如果你時間太長嘅話，就會燒傷個皮膚啦。啊，太短嘅話，好似佢啲糖質酸啊嗰啲膠原蛋白，可能佢做一個補濕補水。滲透到就冇咁好。至咁睇嚟咧，我哋一個星期敷2到3次嘅面膜就 OK 噶咯喎。咁呢個面膜咧就唔係越敷得多越好噶啦，敷得多嘅話咧，唔單止我哋嘅皮膚頂唔順啊，而且咧價格仲好乸嚟噶嘛。你諗下一塊面膜，如果話上咗咁上下質量嘅話咧，都可能10零蚊一塊啦。咁你長期咁樣用落嚟嘅話，真係好貴嘅。咁所以話咧，有唔少嘅愛美女士朋友咧喺屋企都會自制下面膜咁噶喎。你諗下價格又實惠，而且用起身咧又安全放心啊嘛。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咗位美容達人阿 Rita 咧嚟教大家點樣喺屋企自制面膜啦。馬上有請佢隆重登場。Hello Rita， 大家好，我是 Rita。Rita 平常好像比较注重自己的一个皮肤的健康问题，是。那会不会自制一些怎样的面膜呢？比如说有些什么面膜？当然会啦，我可能会做一些水果的、牛奶的，还有其他的很多种吧，都会做，是不是？那像那种水
水果啊、蔬菜什么的，就直接把它切成片，然后就敷在脸上。像黄瓜的话可能会切成片啊、哦，还有其他的一些水果的，我也会把它们搅碎打成汁，打成果汁的那种，哦、然后调和成，然后敷在脸上。啊、哦，那这样子的话，直接贴合在脸上，好像就会把它的营养完全吸收到皮肤里面，感觉好像应该很有用。那不知道 Rita 今天要给我们带来的是怎样的自制面膜呢？今天呢，我为大家带来的是牛奶美白面膜。牛奶同面膜进行一比一的等量混合，当调成黏稠状就得噶啦。那大家现在就看到了，现在就已经调制好了。嗯嗯，就这样直接往上往脸上这样抹。嗯，没错。如果是想让皮肤就是效果更好的话，还可以添加一点蜂蜜。咁我哋都知道啦，呢、这个牛奶当中咧就富含咗丰富嘅蛋白质嘅，咁直接将佢敷喺我哋嘅面上，系咪真系可以达到美白嘅功效咧？啊，呢啲嘢咧。就只要佢用上去，刺激性唔係好大嘅，唔係過敏嘅，咁你又有時間喎，咁你可以自己都可以用用嘅，但係咧就你有幾大作用咧？佢仲有一個即係嗰個一般你做天然嘅話，就一般就係造成嗰啲染膜啊嘛，冇達到呢個效果嘅，冇其他啲膠質配合嘅話。你就又做唔到、做唔成呢個面膜嘅作用。牛奶主要一個蛋白質啦，蛋白質嘅話，咁你可唔可以吸收得到入去咧？咁就呢個係一個問題嘅。自制面膜咧，雖然話係非常之方便啦，但係喺敷嘅時候咧都要慎重喎。咁呢一個自制面膜咧，敷完之後冇辦法令到我哋嘅皮膚變得水嫩潤澤咧，就因為自制面膜佢嘅材料咧都係啲純天然嘅物質。咁我哋喺敷落個面度嘅時候咧，就冇辦法最大咁吸收到當中嘅養分，所以出嚟嘅效果咧就唔係咁佳啦。本期節目調查總結：一、部分美白效果明顯嘅面膜當中含有雙氧水。购买嗰阵，请睇清楚包装标注，睇一下主要成分。第二，蚕丝面膜真假难辨，三个方法可以试一试，初步吸收性判别，试拉发以及燃烧翻。第三，根据自己嘅肤质嘅情况嚟拣适合自己嘅面膜。第四，自制面膜虽然方便，但系敷用就需谨慎啦。面膜真系一样美容神器嚟嘅，不过大家咧喺选购嘅时候就要睇清楚佢哋嘅真伪，同埋咧要选购适合自己用嘅面膜咯。咁今期嘅节目时间咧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关于生活嘅方方面面咧，不妨喺星期一至星期五晚上嘅8:30锁定公共频道生活调查团啦。下期同一时间我哋再见咯，拜拜。